註冊嘅營養師。咁與此同時啦，咁我亦都有協助唔少嘅朋友啦，去改善佢哋嘅身體嘅，包括係三高啊、糖尿啊、痛風啊，以至係做減重咧。咁我亦都係一個比較拿手啲嘅，好冇？嗱，咁我就今日嚟得呢個 Zoom 嘅朋友啦，我相信啦，即係你哋都係想，咦，拎即係少少嘅點子，就係咦點樣可以咧減我哋嘅脂肪，亦都係唔減一啲嘅肌肉咧，係咪？我想講咧，呢一個即係準備嚟緊講嘅呢一個嘅飲食觀念啦。我諗咧，大家應該係都幾耳目一新嘅。咁當然，我喺 Zoom 嗰度啦，都見到有部分係舊朋友啦。咁舊朋友嘅話咧，就可以當咗一個重溫咯。咁如果係新朋友嘅話咧，我都好鼓勵大家去認真了解下呢一個嘅飲食方法嘅。咁絕對啦，就係人性化啦，另外系統化啦，另外亦都係一個科學化嘅。咁一陣我哋嘅講者咧就會同大家分享啦，好冇？嗱，咁今日啦，咁我哋一陣咧嗰位嘅講者啦就會同我哋講解呢一個嘅飲食嘅方案嘅。咁呢個講者咧佢都好犀利啦，佢本身咧其實係從事一個嘅慈善嘅事業，咁佢係喺一間嘅慈善機構啦嗰度擔任一個嘅總監嘅角色嘅。咁但係佢空餘時間咧，亦都咧喺我哋呢個平台嗰度啦，去即係做呢一個嘅減重嘅顧問。咁與此同時咧，即係啱啱啦，其實我哋都有一個嘅減重比賽啦。咁其實喺佢嘅帶領底下咧，佢全部帶領嘅小組嘅成員咧，個個都係達標，係成功減重喎，即係減咗唔止3公斤啊，甚至乎6公斤添。咁我哋不如喺我哋嘅聊天室嗰度打888啦，好冇？咁我想講呢一個嘅飲食方案啦，其實除咗係針對係想減肥啊、增肌嘅朋友之外啦，如果譬如你或者你嘅朋友係有一啲嘅三高問題啊，譬如高血壓啊、高膽固醇啊，又或者譬如糖尿啊、關節痛啊等等嘅話咧，我相信咧呢一個嘅飲食方法都一定幫到你嘅，好冇？嗱，咁事不宜遲啦，我哋而家就將呢一個嘅時間交俾我哋嘅講者 Anita，好冇？我哋喺我哋嘅聊天室打888，歡迎 Anita，有請。好，咁我自己俾自己掌聲。大家睇到個熒光幕嘅話咧，就俾個一字我好唔好啊？或者整日一隻手指都得。係啦，咁我睇到大家。OK，咁咧我係會有好多互動嘅，咁所以大家咧記得咧，有啲乜嘢咧都喺個聊天室嗰度就唔使講嘢嘅，因為費事雜音。咁大家俾多啲互動咧，咁我哋咧呢個就更加精彩啦，同埋知道大家原來真係睇緊，好冇？好，咁首先咧多謝阿 Major 嘅嘅分享啦，關於我自己啦，咁我喺咧呢個嘅平台裏邊，即係學咗好多關於健康管理啦，同時間咧關於體重管理啦，亦都好感恩可以做一啲營養諮詢，幫助一啲嘅朋友咧點樣增肌減脂嘅。好啦，咁我想問下大家，有冇人咧係聽過咧一個叫 CA Fitness 呢個嘅體重管理嘅一個計劃咧？如果有咧，請喺聊天室打個一字啊，等我知道啦。原來真係有啲人都聽過吓，我相信有啲人聽過嘅。如果冇聽過咧，就打個二字。所以你一係打一，一係打二噶啦，OK？咁啊有多啲互動。好啦，咁但係咧，我想問下啦，大家啦，坊間其實咧，我諗相信咧，有啲人咧都做過一啲減重啦，或者減脂啦。咁咧有好多嘅唔同嘅方案嘅，譬如有冇聽過168啊、生酮啊，係嘛？如果有聽過咧，都可以繼續咧去即係喺個互動收下有咁樣啦吓。咁咧其實有坊間真係好多咧唔同呢啲嘅減重方法，甚至咧啲食藥嘅減重方法。嗱，其實唔同嘅人咧，佢哋都有唔同嘅方法可以幫佢哋咧做到一啲真係可以減重嘅。但係係咪可以持續，同埋會唔會反彈，同埋會唔會好困難咧？咁樣，咁呢個就好重要嘅。咦，大家唔好用嗰個畫個畫面嚇。咁但係我想講咧，最重要咧就係我哋咧今日想講呢個嘅原理咧，其實係有3個好重要嘅原理啦。首先講咧，唔係一張咧，你哋一定要食啲乜嘢跟實晒嗰個餐單，係一種生活態度。咁呢3個原理就係話咧，點樣幫助大家咧去明白，只要減低咧啲碳水嘅吸收啦，而可以限制脂肪嘅攝入量，同埋令到身體咧，如果多餘嘅脂肪咧係變成能量嘅，就達至呢個燒脂減重啦。即係話咧，我哋燃燒脂肪係咪？然後咧燃燒咗嘅脂肪咧，我哋咧可以減低㗎啦，但係同時間咧我哋都唔會減咗肌肉㗎喎。OK，咁同埋咧呢一個嘅原理咧，其實已經係超過48年㗎啦，係喺源自美國加州咧，係專係做幫人減重咧一個嘅 clinic 裏面咧去研究出嚟嘅。嗱，
喺外國咧，你有冇見到啲好肥胖嘅人士啊？咁我之前咧喺美國讀書啦。如果講香港嗰啲女仔成日減肥咧，同外國嗰啲真係話好肥胖咧，係相差好遠，真係肥到咧一個點係啦。同埋咧有啲好誇張叫做黐肥啦，或者咁啲叫做超肥。佢哋係誇張到咧，有啲可能要拆咗間屋啦，攞個吊重機吊佢出嚟，先至可以即係出到嚟。有啲即係好誇張。而香港咧就引用咗呢一個嘅即係方法嘅，不過將佢再修整成為一個香港版本 OK 嘅 CA Fitness 嘅一個體重管理方法，而受惠嘅人咧已經超過即係10萬人咁多噶啦。咁所以咧係非常之有效啦，證實咗，同埋咧係好人性化。即係咩意思咧？嗱，好多可能減肥咧朋友咧有時話：哎呀，我唔使唔同你出去食大餐啊，或者食嘅時候咧，我淨係可以食我自己嗰啲菜。我真係聽過一個咧，只係每日只可以食菜，哇！咁同埋雜菜嘅啫。咁變咗佢咧就唔可以咧同朋友咧共用晚餐嘅時候咧，就變咗覺得好似同人際關係有啲即係情況出現喎。咁同時間咧，亦都會覺得好辛苦。咁但係呢個係非常人性化嘅。OK，科學化咩意思咧？就係 base 喺一個飲食原則咧，同埋啲新陳代謝嘅原理嚟嘅。而標準化就係話咧係一步一步去做，唔係一次過咧，哇！要好辛苦做好多嘅嘢，同埋咧係跟住唔同嘅日子咧就食唔同嘅餐單。而最重要咧，呢個咧係唔會反彈，同埋可以持續嘅，係啦。好嗱，咁所以咧，我哋咧呢個嘅呢個 fitness 嘅 program 咧，總共係有2個最重要嘅期。第一個叫減重期，之後呢個減重期咧係可以淨化咧同埋優化嘅細胞，總共係45日嘅。咁另一個咧就叫維持期。維持期點解要維持咧？因為咧，當我哋減重嘅期間咧，我哋身體會有一啲記憶力嘅，可能咧都未去好穩定。咁但係呢個期間咧，我哋就會用45日咧都係啦，點樣穩定翻嗰個新嘅減咗嘅體重或者個體脂，而唔會反彈。咁呢個叫維持期啦，都係45日。所以總共嚟講咧係90日嘅呢個 program。咁一開始嘅時候咧，我哋首先係需要有3至7日嘅準備期嘅，即係準備好自己啦嘅心態啊，或者啲嘅點樣去一啲嘅態度啊、工作等等行為啦。咁首先咧，我哋係都會因人而異有少少，咁我問翻你嘅教練。但係咧，基本上都呢5樣嘢係需要準備嘅。首先就係飲水，好啦，飲水咁啊，呢度係基本係2.4公升，但係其實有條數可以計嘅，好科學化嘅，就係將你嘅體重乘0.4，就等於要幾多公升嘅水啦。好似我啦50 kg 嘅，我乘0.4即係咁幾多啊？大家可以寫得出嚟，就係2公升嘅水啦，係啦。咁咧，另外咧就係一陣間都會講下飲水點解咁好喎。嗱，即係排水腫、排毒嗰啲啦。咁另外咧就係行1萬步。好啦，咁即係話咧呢一個嘅準備期啦，或者我哋成個減重嘅過程咧，其實唔需要劇烈嘅運動嘅，或者咧有啲人話要 gym 啊、跑步啊咁樣體重一啲訓練，因為好多時咧香港人都好忙噶嘛，哇要佢哋 book 個 gym 啊，或者咧要出去跑步好似咧好難艱難，而呢個咧只係可能你早1-2個站落車。然後咧，或者我就好中意喺個平台咧嗰度行咁樣，或者咧行商場都得嘅。總之行夠1萬步左右啦，係啦。咁呢個咧係非常之，我而家都會講個好處嘅。咁右上角就係要食下蔬菜同埋水果啦。好，咁香港衛生署咧話俾你聽要食幾多份嘅蔬菜同水果，大家知唔知咧？可以寫出嚟。係啦，就係3份嘅蔬菜同埋2份嘅水果。我想問下大家咧，做唔做到咧？平時？嗱，有啲人咧都覺得，嗱，我都覺得好艱難嘅。咁但係我哋逐步增加，可能咧以前係食2份水果，以前食1份水果，咁啊而家可能食多1份咯。可能以前食1份蔬菜，咁啊而家食多1份，咁令到自己咧慢慢循步漸進嘅，呢個係好人性化。好啦，咁同埋咧，你見到咧就係中間啦，好緊要就係減澱粉質、炸同埋甜嘅食物。嗱，呢個減不是戒，所以咪好人性化咧，係逐步減。咩叫澱粉質？譬如粥粉麵飯嗰啲啦，係咪？而準備期因為唔係話超級嚴格，所以大家係慢慢咧係減少就可以噶啦。OK，咁得。咁而右下角咧，營養補充品都好緊要，因為成個減重期咧，我哋可能有時咧因為減重，而家我哋會轉一轉我哋嗰啲即係餐單咧，可能冇得食飯，可能會攰啊，或者咧甚至我哋係減重期間咧，我哋有啲嘅肌肉係泡泡地啊，或者等等。咁但係咧，我哋營養補充品係一個好重要嘅成分。點解咧？係幫助你減重期嘅時候咧，係減得嚟咧，係精神同埋健康嘅。咁我想講咧，我有好多嘅 partner 嚇，佢參加過咧呢個嘅體重管理計劃咧，真係喺3至7日裏都已經落到3至6 kg 啊！係咪好想咧？係啦，咁所以其實真係咧跟足咧喺準備期咧已經係有成績可以睇到啦。好，
咁點樣咧？其實整個流程咧就係咁樣嘅。咁第一個禮拜先講啦，3至7日就係做準備期，係啦，當自己嘅心態啊、行為啊成為一個嘅習慣啦。然後跟住個星期咧，第二個星期咧就係一個叫蛋白日啦。咁大家見到咧係3日連續嘅蛋白日嘅。咩叫蛋白日咧？就係呢3日裏邊咧，你食嘅都係以蛋白質嘅食物為主，譬如有啲乜嘢雞蛋或者一啲肉類。海鮮類、豆腐、豆品類都係一啲蛋白質嘅食物。好啦，咁有啲人問點解要3日咁多咧？因為3日咧就見到就係開頭第二個禮拜咁做嘅啫，因為係幫助我哋咧，即係一個大清洗咁樣，係啦。咁而咧，我哋嘅新陳代謝都會更加好嘅。嗱，亦都好可以講俾你聽，喺蛋白日一開始嘅時候咧，已經有人呢3日亦都有係落磅嘅，非常高嘅可能性。係啦，同埋操作一啲都唔係話好困難，因為真係好多嘢可以揀嚟食，一陣間會再講嘅。咁大家睇到咧，第二個星期咧蛋白之後咧就係全部都係纖體日啦。OK，咁但係跟住到第3、4、5咧，星期一咧每次嘅星期日都一定係蛋白日嘅。好啦，咁有啲人問我點解一定係星期一蛋白日咧？因為我哋即係星期6日通常週末週日都會可能同屋企人啊、family day 啊，或者拍拖啊，或者去同朋友啊都會食大餐噶嘛，即係 relax 噶嘛。咁所以咧，我哋喺星期一咧就整一個蛋白日係清洗翻嘅，OK，亦都係排毒嘅。咁咧有啲人話唔係，星期一去飲咁點算啊？我都好大魚大肉嘅喎，咁可以將個蛋白日調一調，轉去星期2都得嘅。不過咧就唔好超過星期3啦，唔係就會好混亂，因為纖體日就唔夠。OK，咁所以咧，如果有啲情況，譬如即係每日都要去應酬嘅，咁啊同翻你嘅教練去傾翻一個適合嘅餐單啊，所以係好人性化嘅。好啦，咁減重期加準備期咧，總共係5個星期嘅，OK。咁咧有啲人問咁幾時可以食翻咧？少少碳水啊，或者食翻多少少就係去到呢個增食期，即係話咧喺呢個整個過程裏面咧，最後嗰2至3個星期嘅，係啦，咁就可以食翻少少碳水啦，或者穀類嘅食物啦，同埋啲份量都可以多翻少少。不過咧，我哋就唔好而家記住咁多嘢先啦，我就搞掂好蛋白日、纖體日咧，咁跟住去做咧就增食期唔係困難嘅。好啦，咁準備頭先講咗啦，點解要飲水咧？因為水真係好緊要，一定要足夠。咁你見到咧好多唔同嘅一啲嘅好處啦，譬如皮膚啊，我哋個人冇咁乾啊，同埋可以排毒啊，同埋我哋唔使有水腫等等。咁而咧頭先講過啦，你哋自己計一計咯。嗱，你自己幾重㗎？幾多 kg 就將佢乘0.04，就計到咧，其實你每日需要飲幾多個水㗎？幾多公升啦？咁你自己因人而異，就要自己去計翻自己啦。OK。咁跟住1萬步，哇，好處非常多，我咧就好中意嘅，因為咧1萬步咧對嚟講咧，我發覺咧我真係咧啲關節真係好咗，嗱，同埋可以預防三高嘅，同埋預防呢個骨質疏鬆症，個人都會精神醒嘅。咁有啲人話我行唔到喎，咁你有時可以做啲原地踏步啦，翻到屋企係嘛？又或者咧係可以去睇啲 YouTube 或者睇啲咩 walking exercise 咧，有啲音樂跟住做都得嘅，唔係艱難嘅。OK，咁啊1萬步係一個非常之好多嘅好處。好，咁我想問下大家咯，嗱，大家可以咧喺你嘅聊天室度答一答我得噶啦。你哋食緊啲乜嘢嘅早餐咧？或者有冇食早餐咧？平時係咪食緊呢一啲啊？好美味啊？或者呢一啲啊？如果有嘅咧，你寫個有字啦，係啦。嗱，我想講咧，我以前都係食類似嘅早餐，甚至唔食早餐，食個包就算噶啦。好啦，咁呢啲早餐咧好美味。好靚，但係高熱量、高糖、高脂肪，同時間好多嘢低蛋白質、維他命、礦物質，咁係一個唔健康嘅早餐嚟嘅，可能會飽，但係我想講嗰刻飽完，因為咧佢係糖分真係比較高啦，同埋升糖指數高啦，亦都係個波幅好大嚇嗰個糖分，我哋好容易咧去到 lunch 嘅時候咧，哇好攰噶啦，有冇聽過飯氣攻心類似啲咁樣嘅情況？因為係高。即係先講啦，高脂肪有高鈉啦，有高糖啦，係啊，好飽嗰刻，但係好快都會肚餓嘅，血糖嘅波幅太大啦。OK，好啦，咁其實乜嘢為之靚或者健康嘅早餐咧？咁咧就係我哋咧有幾樣嘢可以大家留意，就係流質啦，就會最好噶啦。因為你諗下啦，即係起身第一餐，嗱有啲人好似我咁啦，我點解以前咧唔食早餐咧？即係冇乜胃口啊，可能瞓得唔好入。咁一開始就食一啲即係固體食物咧，哇，又好食好耐啦，咁就唔好慣。流質係最好嘅，同埋咧，第二就係咧高蛋白質。
啊，仲有一樣嘢想講嗱，大家咧可能你我唔知今晚幾點食晚餐啦，當正常咁食啦，7至8點食晚餐。第二朝就7至8點起身，咁你諗下呢12個鐘頭冇進食過任何食物，係嘛？一起身，我哋咧就開始第一餐嘅時候真係好緊要，因為嗰個吸收咧亦都係最強嘅。如果食啲唔好嘅早餐呢啲咁樣咧，其實真係影響咗我哋成日嗰個嘅營養嘅指數嘅。咁所以咧，我哋一起身咧，真係食啲高營養、高蛋白，同時間咧係一啲好高維他命、礦物質嘅早餐。而家會介紹第啲咩啦？咁另外咧，頭先講過啦，如果我哋咧一起身食呢早餐嘅時候咧，其實真係咧我哋係會有水腫嘅狀況，係啦。咁同埋咧，我哋都係會係有一啲嘅情況出現嘅。咁但係我想講下咧，呢一個咧就我而家食緊嘅早餐啊。如果大家都有食緊嘅咧，都打個1字出嚟，好唔好啊？咁同大家分享一下呢個係乜嘢早餐，好冇？咁因為咧最重要啦，睇下第一個，睇下右邊啦，就係蛋白質。先講高蛋白質嘅早餐好緊要，因為咧高蛋白質咧，頭先我覺得可以修復細胞啦，甚至咧增肌嘅。同時間咧，我哋譬如我哋指甲啊、皮膚都好需要我哋嘅蛋白質噶嘛。咁而呢一個蛋白質粉咧係吸收係100%嘅，係啦，即係食幾多蛋白粉質咧，係儲存喺我哋嘅身體裏邊。OK，咁跟住右下角咧有個叫水溶性嘅纖維粉啦，咁有食緊都可以打1字啦，係啦。咁啊幫助我哋咧，即係啲血糖慢慢上升，唔使話個波幅咁大啦。同時間亦都幫助腸胃咧係更加係即係有益菌啦、繁殖啦。咁我咧自己咧食咗早餐，我真係咧以前好容易肚屙，而家就冇咗呢啲狀況出現啦。同埋咧，我每一日咧都會有好點解好流暢嘅排便嘅情況出現啦，有2至3次添，係啦，有靚嘅便便。OK，咁另外咧就係左上角啦，大家見到咧，哇呢個好中意啊 ！Body Key 就係一包包嘅營養粉啦，咁啊裏面咧已經計好晒條數啦。我係有高蛋白質啦，同時間高纖維，亦都係有21種嘅多元維他命同礦物質。咁所以每日需要嘅營養咧都喺晒度啦。咁咧左下角咧呢個卵磷即係咩嚟嘅咧？就係幫助我哋咧補腦、護肝同埋去血脂嘅，亦都可以幫助我哋咧降低膽固醇嘅。咁啦，所以呢個咧就一個只係用1分鐘就可以咧整成嘅營養早餐咧，喺我哋每日所需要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咧一個嘅非常好嘅狀態，仲有好多嘅益處就係呢一啲啦，精力啦。同埋我哋要增肌減脂啦，頭先嗰個排便啦，等等等等，係啦。咁所以咧，大家咧如果未認識咧，就可以問翻你嘅今日介紹你嘅朋友過嚟啦。一個最靚嘅早餐，亦都係一日之計在於晨嘅天下第一餐。好啦，咁蛋白質頭先講有啲咩好嘅重要性啦，包括咗呢啲啦。咁而我想講咧就係我哋咧，如果食得好嘅蛋白質，我哋亦都可以增強我哋嘅免疫力嘅，真係嘅，因為佢保護我哋嘅細胞，令到細胞咧係修復嘅。但係如果我哋唔夠蛋白質咧，就會點咧？就有呢啲情況出現啦。咁所以咧，點解有蛋白日啊？同埋我哋要食一啲100%吸收嘅蛋白質粉啦。好，咁嗰個蛋白點樣操作啊？嗱，好開心噶，可以每日食6至12餐。你冇聽錯，係6至12餐，最少6餐。咁啊，即係3餐係正餐啦，係啦，同埋咧3餐叫蛋白小食。咁啊，有晒所有建議，唔使擔心吓。咁譬如正餐，譬如好似呢啲啊。哇，好多好嘢食啊！譬如雞蛋啦、刺身啦，係嘛？三文魚，如果你又想知咧咩叫做一份咧，一份等於100克。如果三文魚嚟講，即係5至6片啦。OK，同埋所有咧即係圓形嘅肉類嘅食物，譬如好似你見到啦。但係如果你譬如牛扒啦，你就要去咗啲即係肥膏啦，記住，因為呢啲都係脂肪嚟嘅。你想知咩叫一份或者一隻手掌嘅 size， 就係一份肉啦。OK，同埋咧，譬如如果雞髀都得，不過記住去皮啦。OK， 好啦，蛋白小食就係喺右邊嗰啲啦，譬如豆漿、蛋白小食，我哋有啲蛋白條啦，豆出嚟蛋白條啦。咁但係呢度咧，記住半份，唔係半條等於一份，半條等於一份。而最簡單咧，我哋可以飲蛋白粉2殼，亦都係等於一份嘅，係啦。咁啊，我自己都好中意，譬如豆腐花咁，但係豆漿都係蛋白小食。咁你可以自己即係。蛋白小食可以用唔同嘅，唔使限住咧，次次都係嗰樣。咁你就咧，哇！原來咧人生充滿開心。點解你可以食咁多唔同嘅食物？咁同埋咧，記住係要無糖啊，豆漿、豆腐花都係好。哇！係咪好多好嘢食啊？外食啊嘛，我哋係咪？你哋真係我哋好多人都會出街食嘢噶啦，無論係午餐、晚餐，咁呢啲全部都可以食嘅。咁就係6至12餐，最少6餐。其實咧，少食多餐係幫助新陳代謝。
更加快，所以係一個非常之好嘅設計嚟，呢個 OK。好啦，咁跟住咧，嗱，蛋白最緊要記住另一樣嘢就係咧，唔好掂水果、菜類、穀物類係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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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嘅。咁譬如嗰啲穀物類，譬如包括麵包啊、粥粉麵飯呢啲等等啦，都係唔好掂啦。講明蛋白日就食蛋白蛋白質做嘅食物 ，OK。咁亦都有啲營養補充品可以補給嘅，咁又係因人而異啦，所以問翻你嘅教練啦。咁成個減重過程其實咧有啲就必須嘅，譬如頭先講嘅 Healthy Mix 呢個營養早餐啦、B 集啦、維他命 B，點解咁好咧？因為咧 B 集係加速我哋新陳代謝，令我哋冇咁攰啦。但係同時間亦都可以幫助我哋點樣加強嗰個蛋白質嘅吸收，亦都係抗壓同埋消脂嘅。咁又見到有個叫做Meal Visual 乳計果咧，就係幫佢護肝嘅，護肝得好咧，亦都減重係快啲嘅。同埋咧 Q10 咧就係一個非常之咧高強抗氧化一個嘅 supplement。咁呢啲你可以咧自己去同你嘅教練講翻邊啲啱咯，係啦。咁而我哋咧亦都係會咧係建議所有一定係咧用紐崔萊我哋指定咧呢個體重管理嘅指定嘅 supplement。因為點解咧？因為佢係有安全啦，有90年歷史，而且信譽非常高，同埋咧係全球銷量第一嘅。第二就係成個過程咧，佢無論喺選擇土地啊、種子啊，或者喺個成個製作嘅過程啊、篩選啊，都係非常之嚴格，同埋有監控嘅。如果想了解多啲咧，可以睇翻咧紐崔萊呢個嘅 website 係啦。咁所以我哋咧係絕對係大家係去配合埋呢個營養補充品咧，減重嘅時候咧可以更加係事半功倍啦。咁蛋白日再次提醒大家下，就係咧6至12餐。個糖分咧係控制喺50至100克，淨係揀同蛋白質有關嘅食物。你可以看翻體重100至120克嘅含量嘅蛋白質。如果唔知咧，都可以問翻你教練。同埋一樣嘢非常非常緊要嘅，係啦，每一日咧都要上磅，係啦，最好去完洗手間去完上磅，最準確噶啦。咁咧係要磅翻咧你嘅體重啦，同埋體脂率嘅。咁咧，到時咧喺 WhatsApp 我哋會有一個即係 time log sheet 咁樣咧，俾大家寫翻。我哋有個跟咗點解咧？因為睇到你有冇上升啦，有冇下降啦嘅情況。咁呢個係非常非常重要。好啦，咁啊跟住講下啦。減重期裏面咧，第二個就叫纖體日。咁纖體日咧，其實咧就係多翻蔬菜同水果，都要加埋蛋白質嚇。咁而嗰個果生果裏面咧，每一日一定有一餐係食個骨子類啦，半個㗎咋。骨子類包括咩？檸檬啦、西柚啦或者橙都可以嘅。點解咧？因為佢有酵素，可以消脂骨子類嘅生果。咁另外咧，都係每日6至12餐。呢個建議啦，譬如早餐蛋白質，你可食生果啦，或者穀物一份啦。然後咧，午餐、晚餐其實都係一樣噶啦。咁生果一份，蛋白質一份，蔬菜一份。嗱，咩叫萵苣類咧？就係一啲嘅唐生菜啊、西生菜 ，OK， 大概2杯。咁呢啲咧。會唔會話一模一樣？其實你可以揀，譬如我今日午餐就係三文魚，然後咧晚餐你可以食第二個三文，可以食海鮮類，食蝦都得㗎。咁你可以咧自己去調配，可以自己自由配搭嘅，唔使話咧午餐晚餐日日都一樣，咁你都食到厭嘅。所以頭先咧你見到好多嗰啲食物咧，其實可以自由搭配嘅，咁就可以方便大家㗎啦。好，sorry， 我咪撳咗錯。等先啦，係 OK， 好啦，咁呢啲咧就係好嘅選擇啦。譬如咧龍蝦啦、蟹啦都可以食嘅。嗱，啲人問茶葉蛋食唔食得？其實最好就係食溏心蛋，係啦。咁但係咧，如果真係冇咧，茶葉蛋都可以接受嘅。咁另外咧就係一啲蛋做出嚟嘅食物啦，係啦。頭先我三文魚呢啲啦。嗱，如果想食叉燒都係，不過咧醃製，因為始終係同埋有少加工，一星期1至2次好啦，同埋要瘦叉，記住下。好啦，左手面嗰個，譬如有啲蜆殼啊、貝殼類都可以嘅。咁啊，但係咧一啲咩煎炸嗰啲咧就唔好啦，鮑魚都得㗎。哇，呢個係咪好吸引啊？無水火鍋啊，係啦，係將所有咧最高蛋白質加埋菜咧喺一齊，同埋咧係非常之健康。將佢最新鮮嘅嗰個元素可以食到出嚟。嗱，有樣嘢一定要講嘅，有啲嘢咧真係咧，講埋呢個先，係啦，譬如雞咧都得嘅，白切雞，但係記住去皮啦。冬瓜
中豆腐花呢啲吓。但係好緊要嘅就係咧，你見到啲汁係咪啊？汁咧醬汁其實咧，大家要留意，即係如果你出去食咧，就分開好啲嘅，因為點解咧？醬汁裏面咧其實都有好大含情，好高鈉啦、高糖分嘅，分開上，OK？咁啊，令到你咧可以食嗰個原味最好嘅。嗱呢啲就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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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特別飲酒吓，飲酒係會致肥嘅，仲有好多其他唔好嘅情況，就傷肝係咪？咁另外咧，點心又係啦，同埋咧因為加工。呢度唔知有冇啦，有啲叫手搖飲品係咪？沸水啦吓，所謂嘅，因為多糖呢啲都係要避免嘅。好啦，咁當然啦，我哋都有啲 supplement 可以配合嘅，咁亦都係按照個人嘅需要啦，因人而異啦。咁但係頭先講嘅，譬如 Body Key 就包括係纖維粉啊，呢啲都喺 Healthy Mix 裏面啦。咁啊，建議大家啦。而乳酸菌都唔錯，乳酸菌咧亦都可以幫助減肥，同埋咧係可以處理嗰啲炎症啦，同埋咧幫啲婦科問題嘅。OK，頭先講個乳計果啦，護肝，護得好肝咧，減肥都係易如反掌嘅。仲有一個咧好緊要嘅就係最右手邊嗰兩個無糖而纖脂樂士維咧，呢個飯前丸啊，30分鐘前食飯前係最好嘅。特別嗰日如果你食到一啲係掂到一啲嘅糖分啦，掂到啲脂肪啦，或者一啲嘅碳水嗰類嘅食物咧，更加一定要食咗先，係每樣嘢3粒嘅，咁就幫你抗糖、抗脂肪、抗肥嘅嘢噶啦。另外我自己都會食 Omega 3，因為咧幫助我咧都可以抗炎啦，係啦 Q10 啦，頭先講過啦，都係幫助我哋好似高度抗氧化 B 集亦都係啦。咁但係當然啦，咁多嘢咧，你就問翻你嘅教練啦，點樣幫你配搭，就可以咧做一個最好嘅選擇噶。好，咁咧我就啱啱分享完啦，喺呢個時候咧就好想咧介紹兩位朋友出嚟，因為佢哋喺啱啱過去嘅減重嘅呢個計劃裏面咧，係非常之成功嘅，有好好嘅成績。首先我想邀請咧我哋嘅 Joyce 係啦，你可唔可以分享一下咧？你有啲咩成功嘅個案，好唔好？我哋俾熱烈嘅88888好唔好啊？我就拍手掌。好，有請 Joyce。大家好啦，咁我係 Joyce，好今次有呢個機會俾我分享呢個心路歷程啦。咁我目前係一位大專生，想當初都係因為去完日本啦，再加一個新年，導致我肥咗唔少，所以一直下定決心去減肥，但係一直都缺乏一個動力去俾我開始，直至到我聽到有呢個體重管理比賽，先知哦減肥成功，減到一個目標之後，我就可以有獎勵，所以我就開始咗呢個減肥嘅歷程。咁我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呢51日嘅減肥嘅一個心路歷程啦。咁大家可以睇一睇呢一個 line。我估你哋第一眼咧，應該都唔係留意左手邊我瘦咗幾多噶啦，應該都係留意嗰7個蛋糕啦，同埋一個好豐盛嘅自助餐。雖然睇嗰張相其實唔係好多嘢食咁樣，但係食自助餐冇可能淨係攞一碟嘢食噶嘛。咁其實喺呢張相嘅背後，我仲食咗起碼唔少於2碟嘅甜品。其實我食完之後，我係好重罪惡感。我見到最終數據之前，其實我自己都唔係幾信我會成功。我心諗減肥喎，我又食蛋糕，又食咁多 buffet，咁我應該都失敗㗎啦。咁但係其實我今日可以喺呢度同大家分享，就即係證明我即使係咁樣食都好，我都成功咗。咁我齋講冇用㗎嘛，咁我哋睇數據啦。身體咧就最誠實嘅，磅數係呃唔到人㗎嘛。咁個數據其實就係由我3月8號開始上磅到4月尾嘅呢51日之內咧，我好成功咁樣由64.4kg 減到去59.6kg，減咗差唔多5kg左右啦。咁其實最令我 care 嘅位唔單止係個磅數，而係我嘅內脂同脂肪率。大家可以見到我嘅脂肪率其實係高到去38.6。但係當我行完呢51日之後，我嘅脂肪率竟然係跌翻去，跌咗差唔多2.9左右，跌咗差唔多翻咗去35.7%。其實即係差唔多2 kg 嘅脂肪啦。最重要嘅係最難減嘅內臟脂肪，都俾我由呢個114.8減翻去到92.8，直接降咗2級。其實真係喺呢個數據上面見到我減嘅唔係肌肉或者大部分水分咯，而係我真係有減到我嘅脂肪，呢個係最重要。我最大嘅感受係我以前成日都覺得個肚好脹啊，因為我食唔係咁好啦，再加上腸胃本身已經唔係咁好，所以
個肚咧一直好有胃脹氣嘅感覺，但係行完呢51日之後咧，我覺得成個人係輕咗好多，嗰啲關節位都冇咁痛。最驚喜嘅係，我一直以為行之前啦，我好驚我要挨餓，因為我之前試過好多方法去減肥啦，即係最重要嘅應該係168。咁個重點就係我一定要忍口啊嘛，但係呢個亦都係正正最痛苦嘅位。而喺 CA Fit 呢個位置最神奇嘅地方係，我24小時裏面從來冇一刻係覺得肚餓咯。聽落去雖然好誇張，但係係真嘅喎，因為我基本上隔1-2個鐘食嘢，1-2個鐘食嘢，我唔使再去靠我嘅意志力去捱餓，反而可以好舒服咁樣一日食6餐咁樣食住手，唔使捱餓嘅時候，我覺得自己個人係精神咗啦。心情都好好，而唔會話好似以前咁樣血糖係咁升上升落，導致我成日都好想食嘢或者係咁暴飲暴食，之後失敗咗啦，又開始發脾氣。同埋另一樣重要嘅嘢就係，我發現原來減肥其實都可以有社交喎。大家見到右邊嘅相，其實喺呢51日裏面，我係活得好精彩。我食咗7個生日蛋糕，之後又去咗一次好豐盛嘅 buffet。其實證明咗減肥係可以陪住屋企人，陪住朋友去四周圍慶祝食嘢，完全唔使因為好似減肥咁樣而去擔憂自己食嘅嘢去即係驚自己肥咁樣，唔使去隱蔽自己咯。所以喺減肥呢個位，我都可以陪住屋企人去過佢哋嘅生活。我唔中意因為想減肥，所以去放棄所有嘅社交，因為我好孤獨。所以喺今次嘅呢51日裏面咧，證明咗其實兩者係可以共存。所以其實我想同大家講，我想用呢51日嘅見證去鼓勵大家。其實減肥唔一定係要做苦行僧，唔食得呢樣又唔食得嗰樣。只要跟住 CA Fit 嘅，其實呢個方法大家都可以好似我咁樣，即使係食咁多嘢都好，都可以食住瘦。係啦，以上就係我嘅所有分享，多謝大家。交哇，翻俾分享得超級好啊！係啊，因為佢講咗好多重點，真係就係咧減肥好開心一件事，係啦，食住都可以瘦，係咪？咁當然啦，佢係好聽話嘅，即係跟足個我哋嘅指引啦。咁有時就算佢要出去真係食啲肥膩嘅嘢咧，因為佢之前有準備得好，所以都可以克服到咯。好，咁啊，跟住咧好想去邀請另一位靚仔啦，噔噔噔就係 Herman。咁佢咧一個瘦底嘅人，但係點知佢咧都可以減到體脂，而且係好健康嘅。好，請你分享下 喂，Herman。好啊，係，hello，大家好啊，我係 Herman 啊。咁啊，其實咧，識我嘅朋友啦，或者而家睇到我個 cam 嘅人啦，其實都應該知道咧，我係本身係一個瘦底嘅人嚟。咁我點解會參加呢個比賽咧？其實當初咧，只係抱住一個陪跑嘅心態嘅啫。咁我陪邊個跑咧？就陪我女朋友阿 Kelly 啦。咁佢都喺今日呢個會議度嘅，咁就大家同佢 say 個 hi 先啦。好啦，咁咧，咁其實咧，我同佢陪跑嘅時候咧，我當初就諗住，減個3kg，其實都應該 OK 啦，冇乜問題啦。咁所以當初我哋去磅嘅時候咧，我個體重係61kg嘅，咁個體脂咧就係10%嘅。咁其實睇翻呢啲數字咧，我係冇乜 quota 可以減嘅，簡單啲講。咁但係咧，點知咧，我同 Kelly 上完磅之後咧，咁大概1至2個星期之後啦，咁我哋就翻咗去 InBody 嗰度，咁就 check 下大家嘅進度啦。點知我哋就發現，咦，我哋已經係呢個輕量級比賽咧，已經係達咗標噶啦，已經係成功咗噶啦。咁所以我哋嗰一下，我哋就即刻我哋同時間大家都諗到一樣嘢，就係，既然係咁咯，不如我哋就挑戰埋嗰個重量級佢啦，反正都係啦。咁我哋就即刻叫埋晒其他我哋嘅組員一齊參加我哋玩大啲，我哋挑戰個重量級，贏咗嘅一齊我哋去食呢一個自助餐咁樣啦。係啦，咁我哋做完呢個決定之後咧，咁其實大家都睇到嗰個result 啦。其實咧我哋係成功達咗標嘅，我係由呢個10% 嘅體脂咧減咗5.1%去到4.9%嘅，咁係呢個重量級達咗標嘅。咁其實呢段時間期間咧，我哋有跟餐單之餘啦，其實咧我哋去咗轉5日4夜嘅泰國啦。咁佢哋去泰國期間，我哋其實食嘢方面咧，我哋係真係完全冇跟過個餐單嘅。咁但係我哋又做啲咩咧？我哋都係會跟翻即係頭先Nita 講嘅，我哋餐前會食一啲可能會阻隔油、阻隔糖分嘅一啲嘅營養素啦，就係咁啫。跟住，其餘我哋嘅飲食咧，大家睇到係非常之豐盛嘅，係冇停過嘅。咁中間咧去完旅行翻嚟之後咧，其實我哋又因為我女朋友生日啦，所以我同佢出咗去慶祝嘅。
咁我哋去飲食食啊，食蛋糕啊呢啲咧，我哋係冇 cut 過冇停過，照飲照食。咁當然啦，都係一樣有食翻嗰啲營養素嘅。咁但係我哋嘅結果咧，依然都係好神奇地係可以達到重量級達標嘅。咁嗱，我自己咧係減咗呢個5.1% 嘅體脂啦。咁順帶一提咧，我嘅朋友 Kelly 咧，佢係體重同體脂都係雙重達標嘅，所以我哋呢個成績係真係令到我哋非常之驚訝嘅。係啦，咁係啦，咁其實係啦，簡單啲講咧，就係我哋冇乜做過一啲咩特別嘅嘢，其實成個過程我哋純粹就係跟餐單啦，同埋喺有需要嘅時候咧，就會食埋呢個營養素咁解嘅啫。咁在座咁多位男士啦，咁我就分享多一樣少少嘅嘢啦，就係我行呢個過程嘅時候咧，呢個體脂由10%減到去4.9%咧，就有一個額外嘅驚喜嘅，就係咧發現呢個完咗比賽之後咧，我身體嘅肌肉咧係比之前突出咗好多嘅。咁呢樣嘢就令到我女朋友好開心嘅。咁所以各位男士咧，如果都想體驗一下呢樣嘢咧，其實都可以下一次呢個嘅。好啦，咁我分享就去到呢度啦，多謝大家。哇，好好嘅分享，講埋咧，即係原來咧可以同女朋友更好嘅關係。嗱，其實我頭先聽到佢講係好正，因為咧由輕量級去到重量，其實我係佢同一個小組，所以我都受惠埋，亦都激勵咗我咧，係我從來會減唔到咁多體脂，因為我呢個咧即係瘦底人啦，我又係，哇，再減體脂，我驚係變咗份風咁樣飛走咗，但係唔係嘅，我之前咧真係講下自己，我之前嘅內臟脂肪咧係高嘅。我咁瘦啦，即係其實我瘦底嘅本身，即係我係50 kg 啊嘛，但我嘅內臟脂肪竟然係60至80，再加埋體脂咧都唔差嘅，真係30零嘅。咁所以咧嗰陣時，因為嗰陣時新年食得好癲啊，咁啊少少放縱啦。其實咧，頭先你聽到 Herman 同埋阿 Yan，你見到好多美食，佢咪就係食美食，所以咁都可以瞓咧。其實佢哋因為你見唔到佢哋喺美食之外，其實真係好跟足其他就係蛋白質、纖體類嘅食物嘅。佢只不過係將呢啲即係呢啲佢哋食咗唔好嘅拎出嚟嘅啫，但係其他嘅時間佢都係食得好好，即係跟翻，同埋同之前佢講嘅重點就係咧，有食一啲嘅飯前啦、飯後啦，令到佢哋可以減翻脂或者阻抗嗰啲糖分啊、脂肪嘅侵入。咁我想分享自己，我自己好想減體脂，因為真係太誇張。咁但係我又唔想減重，因為已經唔可以再減，我又係想增肌。咁我咧就去行山，係啦，我就嗰時假日去行山，我發覺行山咧。因為我屋企附近有個山，唔係話好難行嘅，但係我係行梯級嘅。我發覺咧，我就真係咧減到脂喎，次次都，同埋咧亦都增埋肌喎。咁而最神奇嘅地方咧，我啱啱嘅星期一啦，去磅呢個 InBody 啦，即係有架機好犀利，可以睇到我哋嘅蛋白質啊、礦物質啊，同埋其他嘅指數。咁我發覺咧，我嘅即係呢排都係食翻真食期嘅食物啦，開始有多少少碳水，但係點知咧，我嘅肌肉咧係增加咗，係啦，增加咗成2.1，再加埋咧因為我自己睇過體脂咧係仲真係達到5% 嘅減，好開心好開心。原來咧我哋係可以維持到嘅，係啦，我已經去咗維持期啦，即係話咧係冇反彈，因為我已經習慣咗嗰個咁嘅食法啦，同埋咧我哋嘅身體咧其實真係有記憶嘅。嗱，只要我哋繼續跟翻咧，我哋唔好有時可能誇張咗去飲宴，我都有嘅。琴日2個飲宴，但係之後第二日我哋食翻啱咧，原來真係可以清洗到嘅喎。咁所以呢個真係一個非常之人性化、科學化同埋標準化一個嘅計劃咯。好多謝大家分享。咁咧，又嚟交翻時間俾我哋今日主持 Major 啦。Thank you。好，咁我哋不如再一次喺聊天室嗰度俾888，好冇？即係嘉許翻我哋3位嘅講者啦，分別就係Anita 啦、Joyce 同埋Herman 嘅。咁從頭先即係 Anita 分享個方法啦，大家都應該拎到啲重點啦。即係嗰3日期分別係準備日、蛋白日同埋纖體日嘅。咁另外啦，即係譬如嗰2個分享嘉賓啦，其實大家都不約而同咧聽到一個信息，就係咧可以減到內臟脂肪。因為大家都知道咧，即係內臟脂肪係好難減噶嘛，唔係表面脂肪啊嘛。內臟脂肪咧係睇唔到噶喎，同埋好多時咧都即係唔容易去逆轉噶。咁但係透過呢個嘅飲食方法咧，內臟脂肪咧都逆轉得到。咁大家都知道內臟脂肪高嘅話咧，好容易咧會衍生一啲譬如心血管嘅問題啊、糖尿啊、一啲嘅肝腎嘅問題啦等等。咁呢個方法咧絕對幫到手嘅。另外咧就係譬如頭先阿 Herman 佢都有講啦。呢一個嘅飲食方法咧，其實有個秘訣嘅。個秘訣係乜嘢咧？就係簡單相信，照做咁就可以噶啦。
好冇？咁所以咧，即係如果今日聽完呢一個嘅飲食方法啦，有任何即係疑惑或者想再了解多啲嘅咧，歡迎問翻，即係俾呢條 link 俾你嗰位嘅朋友仔，好冇？嗱，咁啱啱講完呢一個飲食方法啦，咁頭先阿 Anita 佢都有講過，誒，我哋好似有一個嘅體重管理比賽，咁我呢度約略都講下呢一個體重管理比賽係乜嘢嚟㗎啦，咁麻煩 Anita 可以幫我撳一撳個 slide。好，咁我講住先啦。嗱，其實咧，因為我哋每一年啦，其實都有一個全港性嘅一個體重管理比賽啦。咁最主要嘅目的咧，就係推廣一個嘅減重調理身體嘅，用一個營養嘅角度。咁需知道啦，即係如果大家有睇新聞咧，即係嚟緊政府啦，都其實推行緊一個體重管理呢一個嘅項目啦。咁所以其實咧，我哋呢邊啦，都已經係搞咗好多年。即係嘅體重管理嘅項目啦。咁其實咧，我哋有一個嘅比賽，咁咧就係四個人就為之一組嘅。咁四個人一組去減重咧，有咩好處咧？就係有個動力咯。因為唔知大家有冇發覺咧，通常自己一個去減重啊，或者自己一個去即係跟餐單嘅話咧，跟下咧就冇得影噶啦。一開頭咧就好有熱誠，之後咧就冇咗一回事。因為咧自己一個人行呢條減重嘅道路咧，其實都比較孤單嘅，同埋都冇得鞭策啊嘛。咁所以如果四個人一組去行呢一個嘅比賽嘅話咧，大家可以互相鼓勵支持咯。咁所以咧，其實大家喺熒光幕嘅左手邊都見到由 A 組去到 F 組，咁大家都見到啦，其實都係一個嘅唔同嘅減重嘅時間段嚟㗎啦。咁其實我哋依家咧，其實就已經進入緊 C 組嘅減重比賽㗎啦。咁所以咧，如果即係熒幕上嘅你哋覺得，咦，我都想試下挑戰下玩下喎，咁歡迎去即係問翻我哋嗰個嘅朋友仔咯。咁可能你哋會問，咦，咁減幾多為之有獎啊，或者點樣減㗎？嗱，咁我哋咧就有分兩個嘅減重嘅組別嘅，一個咧就叫輕量級，輕量級咧亦即係話喺呢個半月入邊啦，45日入邊咧就減3公斤。又或者係2.5%嘅脂肪率，咁就為之達標噶啦。咁至於重量級嘅意思咧，又即係話喺45日入邊啦，可以減到5%脂肪率，又或者係6公斤，咁就為之達標噶啦。咁所以喺熒幕上面嘅右手邊，咁大家都見到啦，會有啲嘅獎項嘅。咁係咩獎項嚟咧？嗱，另一個呢個比賽吸引之處咧，就係你自己減肥咧就冇獎嘅，係咪？即係頂多可能食下啲即係大餐慰勞下自己啦。但喺呢一度咧，如果大家係減重達標嘅話啦，咁其實係會有獎嘅喎，係有獎金同埋獎品嘅喎。嗱，咁如果係輕量級，全組四個人都一齊達標嘅話咧，係總共有500蚊嘅電子禮券俾你哋嘅。如果係重量級嘅朋友仔咧，咁就犀利啦，總共係有1500蚊獎金連埋獎品，係非常之吸引嘅，特別係獎品嘅部分添。因為咧係會有呢一個酒店嘅自助餐嘅禮券嘅，咁我就百度啦，呢個自助餐係Jade Marriott，咁係非常之正㗎啦，係咪先？即係如果大家有即係食過自助餐嘅朋友都知道啊。咁咧即係我哋喺呢條 Zoom 入邊啦，其實咧頭先講嘅阿 Herman 啦，同埋阿 Anita 啦，佢哋咧嚟緊都可以去呢一個 Jade Marriott 嗰度慶祝啊，因為佢哋咧分別都減到6公斤，又或者係5%嘅脂肪率啦。咁譬如好似阿 Joyce 咁樣啦，佢都唔差喎，佢都有500蚊嘅電子禮券嘅喎，咁我覺得係非常非常之正啊！因為即係又出錢又出禮物俾大家去減重，好冇？咁所以啦，即係當然，如果大家嘅野心大啲，如果唔係喎，我想再攞多啲喎，得唔得咧？絕對可以，麻煩下一版啦，唔該 Anita。咁就係咧，因為如果啦，我哋有一個全場總冠軍啊，即係譬如我哋去陸運會都有全場總冠軍啦。咁我哋呢度咧有全場總冠軍、亞軍、季軍，亦即係話咧，如果喺咁多個人入邊咧係減得最多嘅朋友仔嘅話咧，大家見唔見到啊？冠軍咧係有8000蚊，8000蚊嘅禮品喎，即係包括有即係 Apple Store 嘅禮品券啦，係可以我嚟即係幫補下買 iPhone 啊，或者買 Mac 機啊，咁都好好啦，係咪？咁另外亦都會有酒店餐飲券同埋啲電子禮券嘅。咁除咗係減磅之外啦，亦都係減埋脂肪咯。咁所以就嗱呢個就俾大家去參考下啦。都係嗰句，如果大家真係有意向想即係挑戰下自己嘅話咧，咁歡迎去問翻你哋嘅介紹人咯。咁我想講我自己咧
都係呢個計劃，即係呢個飲食計劃咧嘅受惠者嚟嘅。咁我想講咧，係絕對簡單到不得了，超簡單嘅，簡單過任何一個嘅坊間嘅減肥嘅方法嘅。即係譬如係即係生酮啊、168啊等等，或者計卡路里啊等等。當然唔同嘅纖體方法咧，有唔同嘅人群啱佢哋啦。咁但係我即係覺得啦，呢個方法其實係好簡單啊，同埋即係唔需要食藥啦，唔需要做劇烈運動底下咧都可以有效果。即係大家頭先都聽到，譬如話 Joyce 同埋即係 Herman，佢哋去咗旅行喎，又食咁多個蛋糕喎，但係依然都減唔到。咁所以咧，基本上跟足晒我哋俾嘅指引嘅話咧，減磅咧係冇難度嘅。你會發覺咧，會即係你哋着嗰啲嘅大碼衫咧，會變晒到細碼。發覺咧，你哋嗰條嘅褲頭帶咧，會越嚟越縮越窄噶啦。咁所以咧，大家絕對認真可以去行一次呢個嘅減重嘅 program，或者我哋叫做身體內調嘅一個嘅項目咯，好冇？好，咁以下落嚟咧，咁我哋做簡單嘅活動推廣。好嗱，先睇左手邊先啦。咁我哋啦，其實係有一個嘅營養講座嘅。咁其實我哋每逢禮拜四，我哋都有兩場嘅營養講座啦，分別係朝頭早同埋夜晚嘅。咁如果朝頭早嘅朋友仔嘅話啦，就可以上即係11點至12點半嘅朝頭早營養班。如果係夜晚嘅話咧，就可以上7點半至9點啦。咁嚟緊我哋會教嗰個嘅題目啦，咁就係青少年嘅營養。咁我哋每一次嘅營養班啦，我哋都邀請唔同嘅導師去主講嘅，即係有健身教練啦，有即係物理治療師啊，係有物理治療師啊，跟住甚至乎醫生啊、護士啊等等都會有嘅。咁基本上啦，我哋嗰個設計啦，都係80%時間都係教授知識，另外20%咧就係教下大家點樣去揀牌子啊，甚至乎點樣用一啲嘅配方咧去處理我哋唔同嘅問題咯。即係包括濕疹，我哋應該點樣食一啲配方啊，或者係女性嘅炎症，可以點樣透過飲食或者一啲食療咧嚟處理到啊等等嘅。咁另外順帶一提啦，咁我哋嘅耀星營養班啦，其實都已經係搞咗40幾年㗎啦。咁亦都係設立一個嘅考牌制度，亦即係話，如果有任何朋友想考呢個營養師嘅資格嘅話咧，我哋呢度咧都可以提供一個另外一個途徑俾大家去考核㗎咯。詳細咧可以問翻你哋嘅朋友仔。咁啊，可以報單堂嘅，咁單堂嘅話咧，咁就60零蚊左右啦，好冇？咁另外右手邊啦，右手邊咧，我哋就有一個嘅顧問班啊，就係講增肌減脂嘅認證顧問班啊。咁所以知道大家頭先都聽到啦，即係減重絕對一個市場嚟㗎啦。除咗即係幫自己之外咧，亦都可以幫埋身邊嘅人，包括係家人朋友嘅。咁嚟緊呢一個嘅增肌減脂顧問班啦，咁我哋就會係教唔同嘅內容嘅，包括係即係 InBody 係點樣睇啦。咁 InBody 咧係一部我哋叫做身體成分嘅分析機。當你企上去嘅話咧，你就睇得到你嗰個嘅內臟脂肪係幾多啊？肌肉量啊，有冇水腫啊等等。咁咧就會教我哋點樣去閱讀呢一份 InBody 報告。咁另外咧，亦都會係即係解答我哋一啲嘅疑問啦，即係包括食咁多蛋白質會唔會有一啲嘅腎功能嘅障礙啊？又或者即係如果我要減重嘅話咧，每個禮拜係減幾多先為之正常啊？等等等等，咁都會喺堂上面咧去拆解得到咯。咁當讀完呢3堂之後啦，咁係會有一個嘅考試，完咗考試而又合格嘅話咧，咁就會得到一個證書咯，好冇？咁早了解咧就係300蚊，不過就已經過咗啦。Suppose 就4月30號咧，之前報咧都仲係早了解嘅，咁而家就係400蚊呢一個嘅正價嚟㗎啦。咁如果大家即係想報價咧，咁亦都可以問翻你嘅朋友仔啦。下一版唔該。好，咁另外啦，即係人需要營養啫，其實我哋嘅貓貓狗狗啦都好需要營養㗎喎。咁我哋咧嚟緊就會有一個寵物營養嘅講座啊，咁就會喺5月17號星期日啦，晏晝3點至5點咧，家樂坊20樓嗰度咧，去即係話我哋拆解嘅，即係會教我哋寵物嘅話啦，我哋有啲乜嘢嘅飲食嘅餐單。係建議俾佢哋㗎，即係例如，因為我自己咧就養臘腸狗嘅，咁臘腸狗係好多時會有啲即係脊椎嘅問題啦，咁可以透過點樣去進食咧嚟去處理呢啲問題咧，咁大家都可以帶埋或者係邀請你哋一啲有養貓貓狗狗嘅朋友仔過嚟去聽啦，好冇？
好好笑啊！阿明想食臘腸啊？OK OK，多謝你，唔好食我哋狗咁 OK 啦，好冇？好咁活動推廣嘅環節就到呢度啦。咁我哋不如即係咁難得，我哋呢度咁多人啦，我哋不如影翻幅大合照啊，好冇？如果可以開到鏡頭嘅朋友仔就開鏡頭啦。好，大家可以擺個最靚仔嘅樣啦，好唔好啊？咁我數三聲，三二一，等我一陣啊。OK 嘅，冇問題。好，影好，影好，影好。感謝晒大家，感謝晒大家。咁今日嘅會議就去到嚟呢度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好唔好？拜拜大家。